20分鐘啦，咁我哋就除開個蓋佢。咁咧就等翻佢入去，再焗20至30分鐘到。咁而家打開咗個蓋，焗咗10分鐘到啦。咁我嫌我呢個焗爐焗得唔平均，咁所以我咧就會喺呢個時候調一調個位佢。而家冇蓋咁焗到20分鐘啦。咁咧，我覺得佢個樣咧仲頂得住，唔係太深色。咁我想再焗耐啲，咁不過我就降翻10度啦。咁喺220度度就焗多佢5至10分鐘啦。我有人睇下。好啊！而家總共即係焗咗20分鐘有蓋，25分鐘冇蓋，咁就算數啦。咁咧，其實啲麵包焗完出嚟咧，如果佢入邊個溫度咧有翻90零度咧，而家有97、98，咁啊即係應該 OK 㗎啦。焗完出嚟個樣就係咁啦。咁晏啲切開去睇下。